解會應承合作？同埋最大嘅挑戰係咩咧？第一，即係點解會翻嚟拍咧？就因為我覺得呢個 IP 好勁嘅，即係我睇咗第2集啦，就好中意啦，同埋有個機會可以翻嚟香港拍港產片啦，即係呢樣嘢我好嗰陣時好期待嘅，同埋可以同幾代嘅香港演員一齊合作啦，係非常之難得嘅，所以就一口應承咗拍㗎啦。咁跟住你下個最大嘅 challenge 應該係講翻廣東話咯，尤其是因為知道韓戰對白好勁㗎嘛，咁就要背晒呢啲廣東話對白係最難嘅應該係。大量廣東話翻去就要練習啦，每日。行動副處長蔡元琪喺《寒戰2》嘅時候，我哋睇到佢嘅角力，但佢之前嘅故事係乜嘢？我覺得1994咧就係一個 set up，就睇到蔡元琪嘅真正嘅野心。成日面對一個玻璃頂，一路升唔到佢想升到嘅位，但係直至到94年，佢睇到阿黃家輝案，咁就趁嗰個機會去攞佢上面，佢可以同時間去玩晒呢一班有錢人、黑社會、英國政府同埋佢自己警察內部嘅一班人。Daniel 氣質咧就係相當有當年英籍高級官員嘅氣場。廣東話唔係我母語嚟嘅，好多對白背咗成3-4個月。其實張國柱好耐以前演過我爸爸，我哋兩個都好似樣嘅。咁啊，當年有睇過《寒戰2》啦，咁就攞到少少身體語言去幫我演呢個角色。問下阿謙啦，你今次飾演呢個角色咧，李文斌有冇向阿家輝哥請教啊？好可惜啊，因為我哋唔係同場拍嘅，咁我哋上次發佈會先第一次見面。咁最大嘅挑戰係乜嘢咧？最大挑戰係我諗首先因為有好多嘅動作戲啦，同埋文戲都唔少啦，咁我哋連續拍咗差唔多半年嘅時間，咁個體力負擔都好大。呢個就係你最大嘅挑戰啊！仲有一個好大嘅挑戰嘅。咩啊？咁因為其實家輝哥飾演過李文斌啦，咁觀眾亦都對佢有深刻嘅印象啦，咁所以我要點樣秉承住家輝哥李文斌之餘，再創作一個年輕版嘅李文斌咧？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。你要睇翻晒之前佢有啲咩嘅特色係咪？要模仿翻，但又有一個新嘅自己。冇錯。好，唔該晒阿謙。佢嘅性格咧就比較當年，On the other side 咧，佢又係一個好重感情嘅人。導演起初已經同我講話，佢想同我去發展出一套新嘅寒戰。佢俾我嘅感覺係，佢想同我一齊去創造一個新嘅李文斌出嚟。飾演潘家第4代嘅當家叫做潘俊亨嘅，我呢個角色有個特點嘅，佢就係香港從來都係我話事嘅。富豪啦嚇，咁拍得開心啦，當然係咪啊？好似個妝就要化好耐嘅，我知道。化3個鐘頭個妝，係啊，導演話想做一個妝咧係又似我又唔似我嘅，係搞到個咁嘅妝出嚟啦。喺寒戰系列裏邊，我飾演嘅角色叫做潘俊亨，咁我本人就係一個爵士啦嚇，咁亦都係香港嘅首富嚟嘅，做嘅嘢喺戲裏邊都係影響成個香港，基本上有11樣嘢嘅，我而家。每一次都成3個鐘頭我要搞。大家好，我係《寒戰1994年》裏面係角色叫潘志昂，係啊，我好有錢嘅仔啦，叫做 Simon。可能佢嘅成長都係好多人睇住佢，佢好希望佢爹哋好中意佢，但係佢唔知點做都覺得可能佢做得唔夠好啊。有一個場口我真係掌摑咗阿潘志昂。其實刮咗4巴啫，不過踢咗5次，即係總共刮咗20巴。咁我話康人點啊？我不如唔好留手啦。必須再說，廣東話還是世界上最難學的語言。大家好，我係 Fish 李子瑜，我喺《寒戰1994》入面飾演角色就係潘氏嘅第4代後人潘怡森。咁喺拍攝嘅過程之中係非常緊張啦，因為有好多好勁嘅演員一齊。咁我主要對手就係豪哥同埋康仁。咁同佢哋一齊拍攝咧，我覺得非常之過癮，係每一日都有一種上堂啊，我要同佢哋學嘢同埋吸收佢哋嘅演技啊！壓力真係大到啊！啲人都叫我你唔使咁緊張，我話寒戰喎，唔緊張啊！個頭髮令到我變咗第2個人咯，都令到我想挺起個身啊，斯文啲啊，風姿綽約啊，女人味爆棚啊！
潘怡心係一個會有攞獎學金啦，佢係好有遠見、好有頭腦嘅一個女性。千絲嘅角色係潘氏嘅女婿，係啦，咁就遇到一啲好突發嘅事，就俾佢哋綁架咗，係啦。哦，辛苦喎。係好辛苦嘅，因為好難睇到我嘅演出。點解啊？因為唔係就咁普通睇表情就演到，因為有啲遮住咗我，咁我就要渾身解數地演出。哇！呢啲係演技大考驗啊！開頭拍嘅時候就會比較多着一啲西裝啦，咁同埋會 gel 頭啦，會係一個成功人士嘅一個造型嘅感覺會重啲嘅。咁之後咧就開始就進入咗被綁架嘅一個階段，就基本上都係着比較爛身爛世嘅衫啦。咁就經歷咗好多俾人打啊、搬嚟搬去、抬嚟抬去咁樣。我喺呢個《寒戰1994》呢部電影入邊飾演嘅係藥丸藥麻，咁係老院嘅龍頭，外號係丸先生。咁好多打鬥場面。係啊，好多，同埋啲槍戰。仲有小李飛刀。今次喺《寒戰》呢部電影，我自己解鎖咗一啲武打啦，同埋射擊真槍嘅一啲技能啦。即係 rehearsal 嘅時候，自己嗰個驚咧，去到正式拍攝嘅時候就已經冇嗰個感覺，反而你夠膽就過嚟啦。Agent Gillen, I play a character mysteriously titled FM at the moment. Yeah, I play FM. It's been fantastic to have this opportunity to be here in Hong Kong, or to work here in Hong Kong. I've been a fan of Hong Kong film all my life, so to be asked to be here with among such titans of the Hong Kong film world is like a massive honor, and I'll never forget it. 我哋好開心請到 Hugh Bonneville 同埋 Aidan Gillen 過嚟去幫手飾演呢兩位英方嘅高層。大家好，我演嘅角色係叫 Roy 何國正，咁我就係 O 記 A 組入邊李文斌先生 ，which is 劉俊謙先生去飾演㗎啦。咁佢嘅終身下屬係啊，根本上你做下咩我都 OK， 冇錯。有冇啲乜嘢感受啊？即係拍呢套戲。非常難得同埋非常榮幸可以成為一份子，因為寒戰都係10年前開始一個好勁嘅 IP， 即係睇完之後真係冇估到10年之後自己可以有機會參加呢一個咁神級嘅一個作品。我就係一個見習督察，阿 Roy 真係我哋行業裏邊嘅有力五。喺寒戰1994入邊演楊碧然係一個高級督察，咁就係。Basically 就係文斌唔喺度嘅時候咧，負責幫佢管住班細人，包括阿朱啊、Lawman 啊呢啲嘅非常之聽話嘅警員。我頭先有冇聽錯？你話做高級嘅醫生啊？高級督察，高級督察。佢嘅職位咧就係總督察啦，好有歷練嘅一個 madam 嚟嘅。我個角色咧喺《寒戰1994》我叫做細路祥。係早期李文斌阿 Sir 嘅下屬嚟嘅。好感受最深刻就係槍戰啦，因為都係第一次開槍，同埋我應該係練得最多打鬥嘅，但係我都係冇打鬥嘅。衝動得嚟又會又好細膽，佢啊衰難逃啊！嗰班兄弟一齊幫佢一齊保鑊啦。角色咧係飾演天命胡天係一個臥底探員嚟嘅，咁寒戰2入面有個原型人物嘅。有冇打鬥啊？有好似白紙咁樣拍過都驚啊！我學咗但係冇打咯。我諗係可能佢哋驚咗我打鬥咯，唔想睇到我打鬥。角色咧係叫做馬國強 Eric， 咁我都係一個臥底嚟嘅。咁我係一個槍械專家啦。咁喺劇入邊難忘嘅地方，我覺得係個場景同道具，因為有少少好似去咗博物館啊，有好多好重嘅歷史痕跡喺度咁樣。飾演嘅就係叫陳寶芬 Leo， 咁亦都係潛伏喺龍院入面嘅臥底。好多臥底喎。係啊，有3名啊，今次係咁就負責身手上面嘅功夫嘅，今次又係。咁就好開心啦，亦都好多謝導演監製。就今次其實揾咗好多唔同新演員參與，咁所以我都覺得可以承接到，希望慢慢承接到呢件事都好感恩。我係 Jeffrey，咁喺戲
係飾演 Tony 嘅，咁就係老月嘅左右手，咁主要就係做阮先生嘅打手嘅，係。哦，要打交咯喎。係啊，比較多打鬥。哦，不過你 OK 嘅啲新手。多謝。飾演阮先生裏邊嘅點講？講元老之一，元老。元老。咁裏邊有一場戲咧，你哋可以睇到啦，黃丹妮咧真係好新手，搏晒命，搏晒命打嚇。OK， 5月1號1994，阿志。其實我嘅角色係飛虎隊隊長，咁叫阿 Dave， 係阿 Daniel 哥嘅頭馬嚟嘅。有冇啲咩難忘啊？拍呢套難忘我諗係同阿謙哥喺落晒雨咁樣，即係我未見過人生未見過咁大個綠幕，咁多個雨車一齊，即係我哋都拍咗10日啦，差唔多。即係打嚟打去，大家都仲要一路落住雨。係啊，好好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高拎高海玲。今次喺《寒戰1994》入邊，我飾演阿 May， 係一個傳媒工作者。今次好開心去參與電影嘅拍攝啦，因為自己都比較少機會接觸嘅。咁主要嘅對手就係同 Daniel 合作，咁今次都係一個好好嘅經驗。好啊，你好啊。我係個角色咧，其實地產商郭豐源。咁我喺地產商協會裏邊咧，只係一個普通嘅 member，我只係跟隊玩，我又好無辜啊，其實。哦，好無辜啊？點解？係啊，佢哋做咩壞嘢唔關我事㗎。我跟隊玩嘅啫。你個樣幾壞下嘅喎。唔係我扮出嚟㗎嘛。角色係馬霆鋒，係4大富豪之一。4大富豪都好勁嘅喎，有啊台灣嘅爾文哥啦，我哋話劇界嘅堅叔啦、可堅啦，有阿 Ken 哥啦。我飾演師叔，係阿劉俊謙嘅下屬。係啦。即係相當榮幸可以參與《寒戰1994》呢個演出。有冇咩特別難忘㗎？難忘就係好快中槍就退下啦。最緊要有個過程參與嘛。相當難忘嘅嗰日。柏天男。Hello， 多謝你。你好啊，你好。大家好，我係柏天男 Alan Park。咁呢個戲裏邊咧，我犀利咯，我唔係做差人，亦都唔係做差，我係做 ATC 成員，即係 Air Traffic Control。咁因為我喺澳洲長大嘅個緣故咧，我係好中意香港嘅。咁我有去咗一個地方，你哋冇機會去到，就係1994嘅啟德機場。咁呢個我係覺得係非常之難忘嘅一件事。角色名係叫阿天，記住啊。好，哇！可以去翻94年嘅機場啊。咁飾演白頭係阮先生嘅得力助手。今次第一次要接觸開槍同埋打戲，好緊張。希望今次係最後一次。因為知道自己真係唔係好得。我係飾演葵涌之父方展強，咁啊專係搞啲香港話事嗰啲，綁架嗰啲啦，綁架啲靚仔。哦，你對戲嘅多數係邊啲演員啊？家樂啦，